嘢嘅，咁所以見到咧佢入邊嗰啲鍋環油品特別多。Hello， 大家好，今日嘅天時咧就有翻雨濛濛嘅天時啦，但係見到 Ada 而家處嘅呢個環境咧，唔係嚟淋雨嘅，係因為咧我哋近期嘅話咧，有啲朋友就係覺得個天氣啊變化比較快，例如話 Ada 咁啊，尋日仲好大聲下嘅，今日咧已經係冇乜聲噶啦。但係呢種天時嘅話咧，我好想同我哋業主朋友一齊咧係飲杯咖啡 high tea 啦，咁啦或者去到咧可以打下骨啦，做下 facial 啦。咁我都覺得係珠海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選擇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隨住個天氣變化之餘嘅話咧，歡迎大家咧都可以嚟介紹下啲，例如話我哋嘅生蠔煲雞啦。咁啊，我哋最近都會推介俾我哋金灣業主群嘅呢啲業主參考下嘅，因為我同我哋週末咧同屋企人同埋朋友咧去食咗嗰間嘅一個餐廳，非常之唔錯嘅。咁好啦，就唔閒話唔多講，咁啊講翻就係跟住同大家主題當中咧，就係要推介嘅一套啦，二手筍盤噶啦。我哋位於咧就係位於我哋珠海嘅金灣片區嘅航空新城嘅核心板塊噶啦。咁啊，你直線距離咧，我哋嘅500米就係我哋最新嘅一個鵬台超市啦。咁啊，包括埋我哋前幾集介紹過嘅 Ada 嘅一個副業啦，就係我哋湖上阿姨奶茶鋪嘅所在嘅太原市集嗰個位置㗎啦，咁啊而家到你可以步行距離啊，大概係10至12分鐘就到華發商都，咁啊而家到咧門口就係我哋嘅濕地公園㗎啦。咁對此嘅話咧，可能有啲朋友就會好似 Ada 咁樣，係屬於外嚟嘅一個珠海人嘅一個選擇嘅話咧，佢想擁有一套核心板塊交通同翻我哋嘅市政配套啦、醫療配套啦，咁啊生活配套便捷嘅情況之下咧，擁有一套咧帶有花園一樓帶花園嘅改善型嘅呢種度假屋嘅話咧，咁啊請關注今日嘅介紹噶啦。我哋介紹呢一套單位咧，就係屬於我哋嘅央企嘅中海嘅一個物業嚟噶啦。物業管理費就係3蚊1平方嘅。咁類似 Ada 所介紹呢一套107方嘅一樓大花園呢個戶型嘅話咧，租金價值大概會係6500到8000蚊一個月唔等嘅。咁要睇翻我哋業主朋友配置如何噶啦。咁都話呢一套單位嘅售價315萬，而係目前當中嘅話咧，所呢個項目當中啊，佢嘅性價比係最高㗎啦。業主朋友可以見到啊，呢個我哋係南北通雙露台嘅，咁啊可以見到咧一樓帶有咁差唔多設計於60個方嘅一個大花園，而且佢真係用咗少少心思啦，咁啊裝修咗可以將個花園嘅話咧，就唔係一片草地嘅，而係擺咗我哋可以整咗我哋嘅一個食子嘅一個園林啦，咁都要種翻啲樹木嘅，可能係平日真係唔得閒過嚟珠海啦，咁啊打理方面嘅話爭咗少少噶啦，所以嘅話咧，希望我哋盡快將佢呢一套物業咧盡快放售出去嘅，咁而係我哋今日嚟到呢套單位嘅個主題噶啦。OK， 整體嘅話咧，我哋係屬於一梯兩房嘅設計嘅，咁啊先用門口同大家嚟介紹一下，咁啊進入門口之前嘅話先睇睇呢個60方嘅一個大花園。睇上身咧就唔似60方噶啦，咁都可以見到用木3同翻整體嘅園林一個建設啊，包括埋咧做翻我哋嘅蚊網，仲做咗少少嘅健身器材噶啦。咁啊，我哋洗衣房咧就係 Ada 身後噶啦，乾衣機同埋洗衣機嘅位置就喺呢度嚟嘅。一樓嘅話咧，入門開始 ，OK， 我哋有入門開始睇睇。整體其實珠海十里光孤欄，我哋已經介紹咗好多啲戶型㗎啦。但係對於一樓大花園嘅話咧，正式放售出嚟嘅房源真係非常之少嘅。咁啊，我哋呢一套單位由門口走入嚟，我哋呢邊嘅話咧，所在嘅係整體項目嘅中組嚟嘅。咁啊，我哋呢邊嘅話入咗嚟之後嘅話咧，而可以係見到呢口度就係最後嘅停車場嘅。咁大家再入嚟睇睇，呢啲咧幾乎佢其實業主朋友冇過多嘅一個改動，佢呢樣嘢係比較好嘅，因為裝修呢 part 嘅話咧真係見仁見智㗎啦。有啲人中意自己嘅裝修風格啦，輕奢風啦，有人中意奶油風啦，各種裝修風格唔同，就算業主盡心係做咗好繁瑣啲裝修，都未必啱你嘅。咁佢咧呢位業主朋友咧，佢就非常之好嘅，就係所有嘅家私家電全面都係我哋可移動嘅，即係可以唔使佢冇做過多嘅一個定製，所以就話呢方面嘅話就比較方便於我哋新業主嘅一個改動㗎啦。咁啊呢度咧廚房方面就係個 U 型嘅廚房啦。
因為可能睇得出嚟業主朋友佢想要大冰箱嘅需求，因為點解咧？我見到佢咧有啲燒烤爐啦，有啲淨係度假嘅一啲 party 嘅工具喺嗰度嘅，咁自然啦，你嘅廚房一定需要配備一個大嘅冰箱噶啦，所以呢 part 嘅話咧，佢就將個門拆咗佢嘅，咁啊冰箱呢方面嘅話咧就 OK 噶啦。好，咁啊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做動靜分區嘅睡眠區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小心啲小姐姐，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4間房嘅一個佈局啊，圍合住我哋嘅一個環境設計。我哋呢邊嘅長者間咧就係靠住我哋寵物間嘅呢個位置，先參觀一下第一間客房。咁啊2間房咧係呢間客房長者房同翻我哋嘅主人房嘅朝向係望住正南嘅。咁呢邊嘅話你可以見到佢擺咗個尾半個床啦，咁啊拍入去，因為唔會其實東南西北嘅朋友仔啊，佢嘅北方嘅朋友同南方嘅朋友生活習慣有少少唔同嘅，好多時咧佢會中意係做咗2面落床，咁啊空間比較開闊少少噶啦，咁啊你都可以見得到咧係冇做過多嘅一個裝飾嘅衣櫃啊各方面嘅，咁呢方面嘅話，如果大家作為新業主想做定制嘅方面嘅話，盡場發揮都冇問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中海嘅一個配套之一啦，就係我哋嘅一個寵物空間嘅。咁啊，中意我知呢個業主朋友咧，佢好中意同 Ada 一樣嘅，同道中人啊，係好中意吃嘢嘅、食嘢嘅。咁所以見到咧佢入邊嗰啲鍋碗瓢盆特別多。OK， 咁我睇睇呢間啦。咁呢間嘅話咧，就佢嘅優勢就係聯通咗我哋嘅露台嘅，咁啊聯通咗我哋朝北嘅露台。咁呢邊露台咧都見到好多綠營嘅一啲架撐喺度，所以就係咧，我呢個露台好長嘅呢個露台。咁呢個露台係聯通咗2間房出嚟嘅，所以嘅話真係如果係淨係自己住家或者係度假方面呢啲嘢全部撤走晒佢嘅話啦，哇！好方便，而且佢蚊網都做好咗嘅，咁啊呢一 part 係比較好。中間咧就係我哋嘅5.8米嘅一個開間㗎啦，一個大環廳嘅。咁啊呢度嘅話咧就進入到我哋第3個客房嚟嘅，就係而係我哋頭先見到咧有露台可以見得到望出嚟嘅一個朝北嘅客房嚟㗎啦。咁平日可能真係屋企人或者親戚朋友一齊上嚟，咁啊客房都擺多2張床，其實好正常。咁啊，屋企人住得多，玩得都開心啲，開個 party。呢個就係主人房噶啦。主人房咧擺咗1.8米嘅床，比較簡單單，而且都話真係完全就係純度假嘅一個方式，可以見得到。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套間噶啦。整體嘅話咧，業主朋友都見得到咧，佢應該係翻嚟嘅時間唔算特別多嘅，所以嘅話咧都明白，如果隨住工作變動，翻嚟嘅時間唔係好大嘅話咧，確實都幾嘥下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位噶啦。整體客位同埋我哋嘅洗手間嘅所有嘅交樓標準咧，都係以我哋中海原始嘅一個交付標準，係幾乎係冇乜喐動嘅。咁都見到業主朋友咧，佢都明白南方都話咧，對於1樓咧一定係要保養到高啲嘅，所以佢嘅抽濕機要2部啊，所以就話呢間房走入嚟嘅一個狀態咧係非常之好嘅。目前嘅話咧，市面同等戶型嘅一個標準啦，我哋嘅之以往嘅年中嘅時間都有成交過1-2套嘅，咁嘅話咧個價錢同現時嘅業主掛牌嘅價錢。咁啊呢一套真係相當有性價比㗎啦，咁啊315萬係佢嘅掛牌價。如果朋友仔有興趣嘅，都歡迎致電 Ada。咁啊呢個業主都好傾下嘅。好，咁啊我哋有咩需要了解嘅詳細嘅資料咧，歡迎大家致電 Ada。我哋今日咧就為大家介紹咗啦。咁啊希望呢個大花園可以俾到我哋嘅朋友想所需要嘅一個條件啦。如同 Ada 咁講。呢個花園同翻我哋整體嘅一個核心嘅配套交通可靜，頭先同我同事仲係傾緊嘅，可以安靜得嚟咧，個周邊又好方便。咁啊，唔同嘅一個配套，唔同嘅交通，都為咗我哋想介紹嘅主要介紹俾大家嘅呢一套房源嘅話咧，都係一個綜合評分喺度嘅。好啦，咁啊，我哋希望有機會接待大家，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